咧，我哋山學咧同埋博浪學咧要介紹多一個神明啊！呢個神明咧叫稻草人大主顧。稻草人大主顧咧，對於我嚟講係受盡萬千寵愛嘅神明，因為咧佢細個咧就喺豬欄度長大，個豬欄咧90平方尺左右咧，養咗36隻豬，36隻大肥豬咧係咁餵奶俾佢飲咧，跟住咧佢就大個咗咧出嚟宣道啊，跟住之後咧就綁喺木架上面咧日曬雨淋咧而死。呢件事咧對後人嘅啟發咧就係一杯可樂嘅談笑風生啊！一杯可樂嘅談笑風生飲起嚟咧，都好似飲真露咁咧，都好似飲紅酒咁啊！人生咧不如意事十常八九嗰件事咧，我就已經開始唔提啦。開始提起稻草人大主顧嘅嗰種前世今生嘅遺留落嚟嘅神秘信仰嘅愛意啊！豬欄咧係佢嘅情意結。佢哋會唔食豬咧？捉魚咧？唔掛魚鱗咧？而食啊！跟住咧，令到後世咧都得到啟發嘅就係啲魚鱗咧入面亦都可以做出一啲丸咧，維他命丸啊！嗰啲魚鱗片咧嚟食啊！所以對於我嚟講，又係一種神秘嘅啟示啊！唉，真係唔知講乜啊！總之。稻草人大主顧萬歲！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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啊，唱首稻草人大主顧嘅詩歌啦。我而家祈禱先啊，唔係而家祈虔誠嘅禱先啊。稻草人大主顧。豬欄大好犧牲，因為嫖妓而被捉去，日曬雨淋致死。係啊，稻草人大主顧咧就係因為傳道期間咧忍唔住嗰個身體嘅缺陷啊！人類嘅身體有種缺陷咧，就係嗰個性器官咧勃起嘅時候咧唔可以控制啊！佢就係想控制咧，控制唔到咧，去咗嫖妓咧，跟住咧俾人哋捉黃腳雞咧，又冇錢賠咧，跟住嗰個年代咧冇錢賠捉黃腳雞咧，就係要綁喺稻草嗰個木架上面咧曬太陽而死啊！好可憐噶，唉，好啦，講到呢度，拜拜。